大家好，我係貓哥啦。今集咧，我哋又翻返去越野賽車嘅世界啦。咁其實 Mini GT 咧之前已經出過一部 Lancia 嘅 Integrale 嘅 Evo 啦。咁呢一部車有啲咩咁特別呢？咁其實呢，如果唔熟悉越野賽車嘅朋友就覺得，咦，佢可能換咗 number 啫。當然就唔係啦。咁呢一部車呢，係被譽為神蹟嘅一款車嚟嘅。咁今集呢，我哋就一齊嚟睇下呢部車有啲乜嘢咁特別嘅地方啦。喺內部嘅結構上面呢，與其他車嘅車款有啲乜嘢唔同啦？最後一齊欣賞下佢嘅歷史啦。大致就係咁樣啦。我哋事不宜遲，開始今集啦。記得開始之前咧，CLS 我啦。喺 WRCB 組別嘅年代咧，喺自1986年之後咧就結束咗啦。Lancia 咧喺87年嘅時候咧，就喺 A 組嘅賽事入面咧就參加咗啦。投入當年已經進化咗嘅 Delta 嘅 HF Integrale Evo 嘅。呢長達7年裏邊嘅賽事咧，佢就先後6度咧就奪得到呢個製造商嘅冠軍啦，以及46次嘅取得WRC 嘅分組冠軍嘅。同時咧，當年亦都係唯一一架咧可以擊敗 Audi Quattro 嘅戰車嚟嘅，可以話係世界越野錦標賽嘅一個戰神嚟㗎啦，亦都繪畫出一個非凡嘅歷史啦，同埋驕人嘅成績啦。所以咧，難怪咧呢20年咧依然都仲有咁多 fans 中意呢一部高性能嘅4驅嘅揭背車啦。最屈機嗰樣嘢咧，就係佢當時用上咗一個2公升嘅直四引擎啦，再配上呢個 Greedy 嘅呢個03 Turbo 啦，再配合屈機嘅4驅系統啦，更加將車身嘅比重上面咧形成咗前47後53嘅局面啦，令到佢有更加強嘅操控性之餘咧，亦都有更加強勁嘅抓地力啦。亦都咁講啦，據聞呢一部真車咧已經係炒到上一個天價㗎啦，非常之誇張同埋癲啦。好啦，我哋一齊嚟睇下成架車嘅整體結構啦。好啦，而家大家已經見到呢一部車啦。其實呢，我會攞翻3號車啦去做拍埋一齊俾大家睇，容易啲睇啦。整體嘅塗裝方面咧，都係用上當年 Jolie 車隊嘅 Martini 拉花啦。多多少少嘅一啲位置，例如一啲廣告商嘅一啲位置、贊助商嘅位置，會有少少嘅唔同嘅位置調動同埋刪減啦，以及一啲增加嘅位置啦。另外一啲地方咧，主色方面依然都係用翻白色為主色，配上呢個紅藍嘅拉花啦。驟眼睇其實就冇乜嘢，但係細心睇就會有好多唔同嘅細節啦。我會拍埋架3號車嘅。今集我亦都會由頭講到落尾啦，事不宜遲，我哋先從車頭嘅部分講起啦。好啦，我哋先從車頭嘅部分講起先啦。其實咧一嚟到咧最特別嘅地方就係4號車咧喺整體嘅線條刻畫上面咧會比以前嘅3號車咧更加清晰銳利啦。值得留意嘅部分包括有啲乜嘢？例如除咗4盞圓形嘅大燈非常之通透之外，呢個都唔需要講啦。所以值得留意嘅部分當然就係軌面罩嘅部分啦。軌面罩部分咧，3號車同4號車最大嘅分別就係你會發現咧4號車嘅呢個位置咧會多咗一個少少嘅伸延嘅。3號車呢個就冇咗嘅，所以呢個位置係非常之特別啦。第二樣嘢，大家會見到咧喺紋理上面嘅處理咧，兩邊嘅軌面罩都會有唔同嘅演繹嘅。呢一個地方亦都非常之特別啦。喺細心睇嘅情況下啦，會好清楚咁見到佢哋嘅唔同嘅位置啦。最後下面嘅一啲散熱網嘅位置啦，呢一啲位置咧，相對地啦，喺4號車嘅表達上面咧就會更加之黑白會分明啲嘅，令到整體嘅輪廓線條會更加突出啦。同埋亦都講啦，喺周遭嘅位置啦，呢一啲我哋叫指揮燈嘅燈件啦，亦都3號車就會用上咗一個較淺色嘅，而嚟到4號車咧就會較為鮮色少少啦。呢一啲位置會有少少唔同啦。咁第二點咧，我哋又轉一轉過嚟啦。呢一個位置咧，大家可以見到咧，其實咧喺頭冚嘅方面嚟講咧，我哋先睇下3號車先啦。3號車同4號車其實喺個外觀上面會有少少，只係大致都會相同嘅。咁樣攞可能會舒服啲，大家睇得係啦，會有大致相同啦。咁最特別嘅地方當然就係唔同嘅賽事嘅唔同嘅一個拉花踢啦。咁第二樣嘢咧就係喺嗰個我哋叫散熱網嘅位置嘅處理咧，好明顯地咧3號車同4號車嘅位置咧，4號車嘅線條咧會較為深刻少少嘅。金色嘅處理方面咧，亦都有改進啦。喺嗰個髮色上面咧，
Martini 拉花嗰個圖案呢，亦都會比較好少少咯嚇。咁另外要值得留意嘅部分呢，就係呢4號車呢，佢嗰個喺前沙板嘅部分呢，會比起3號車呢會突出多少少啦。咁呢一個位置呢，睇落呢就好似係差唔多，但係實際呢係有少少唔同嘅。咁比較特別啲啦。咁整體嚟講，你話哇係咪好大分別？當然唔係啦。咁但係細心睇呢一啲小細節上面咧，可以睇得出佢哋唔係真係用緊同一樣嘢去做嘅啫嚇。嗱，另外一樣嘢啦，放翻低架車先。另外一樣嘢咧，當然就係4號車今次最特別嘅地方咧，就係車鈴嘅部分處理啦。大家會問呢一嚿嘢其實係咩嚟嘅咧？嗱，咁我問咗一啲資深嘅一啲有儲開呢一款車嘅朋友啦，多謝阿 F 朋友啦，佢話佢唔想公開名啊嘛，咁我多謝你 F 朋友啦，係啦。其實佢就話咧，除咗防止沙石之外咧，呢一個保護嘅 cover 咧，其實係直接將啲氣流帶動去，令到入面嘅迫力同埋鮑魚咧有一個散熱嘅動作嘅。呢一度咧，其實喺個刻畫上面咧，無論喺上色嘅配件上面咧，亦都做得相當之唔錯啦。尤其喺嗰個中間嗰4個窿嗰個位置咧，係演繹得都 OK 嘅。我自己就覺得比較滿意啦。喺呢一啲細心位睇得出佢哋而且嗰個厚度咧，大家會見到都會有少少唔同啦。你哋又會問我，喂，點解佢個車凹咗嘅？我因為掹咗條軸啦，因為我想做轉彎嘅效果啊，影相嘅時候方便，所以今集咧係冇推車環節嘅，因為已經抽走咗啦。但係咧順嘅，我未咩之前係啦。大致就係咁啦。好啦，我哋又講下車側嘅部分啦。真係冇辦法，冇手拎啊，係啊，唯有咁樣睇啦，大家盡量去睇啦。其實咧，今集喺我會喺佢唔同嘅地方會講多少少啦。但係你話喂，我好想睇再深入啲喎，咁大家可以睇翻右上角嘅資訊欄咧，就會睇到我對3號車嘅一啲資料性上面嘅唔同嘅地方啦。4號車咧最特別嘅地方咧，當然就係佢喺贊助商上面嘅圖案擺位啦。係啦，喺贊助商上面嘅擺位會有少許嘅唔同之餘咧，呢一個4號字嘅字體咧係跟翻當年嘅設計嘅，大家可以見到啦。我哋擰到嚟另一邊啦，其實最特別嘅當然就係佢喺另一邊上面咧，呢一個玻璃窗嘅少少嘅呢一個 sticker 位置啦，依然都有完美咁樣保留啦。另外一點咧就係喺沙板嘅部分處理，大家都係相約嘅，呢度都唔多講啦。值得留意嘅部分係咩咧？就係呢個少少嘅尾翼啦。據聞我問翻高手話咧，資深玩家話咧，佢話咧，因為4號車喺尾翼上面咧係接近做到90度嘅效果啦。3號車咧，當然我睇翻真係有少少唔同嘅喎，佢係真係斜少少，而呢個係再高多少少，但唔係好多嘅。你驟眼睇咧，你真係唔覺嘅，真係要去掄咧，你好水平咁望咧，的而且確呢個係翹多少少㗎。呢個亦都值得留意嘅部分啦。嚟到車頂嘅部分啦，當然亦都係一模一樣嘅，但係3號車咧就會用個大嘅法國旗嘅。嚟到呢一度咧就變翻一個小型嘅法國旗啦。最後當然喺金色嘅部分處理咧，我覺得佢比起以前咧係更加之閃同埋比較上係靚啦。呢一啲亦都值得留意嘅部分。另外咧，亦都我記得咧當時咧 Mini GT 對於呢一個出現咗呢個不穩定嘅因素啦，我唔知呢一度大家會有冇人話呢隻尾翼有好大嘅問題，暫時我都冇聽到嘅。如果有嘅話，可以歡迎留言話我知啦。我都想知道，係咪都 OK 咁樣啦嚇。對比起之下咧，其實都係差唔多嘅，即係其他嘅位置大致就係咁啦。我哋咧又講下車尾嘅部分咯喎。好啦，嚟到車尾嘅部分啦。其實咧車尾部分咧基本上係大家都一模一樣噶，但係我都循例地要講少少啦。即係例如有一啲咩地方咧，例如後面嘅呢一個90嘅字啦，3號同4號車呢一個位置係多咗呢一個小印刷嘅，呢度都非常之 OK 啦。另一點值得留意嘅部分咧，就係呢個 Martini 拉花咧，我覺得佢今次咧佢就算做到咁細咧，佢個金色嘅表現咧，亦都比起過往咧係更加之好嘅。同埋都值得留意嘅一點啦，就係整體嘅車漆表現嚟講咧，都非常之乾淨。我幾中意佢呢一種白色咧，喺呢一個燈光下嘅一個乾淨同埋順滑度咧，而且嗰個圖案咧工整度嗰啲
要有輪有角嗰種感覺咧係有嘅，咁令到你一種高清嘅感覺啦。咁當然 Martini 嘅膠件嘅呢一個件咧，比起以前咧係更加之工整咗嘅，唔會話出現一啲披口嘅現象啊。咁呢啲咧亦都值得係佢哋有修改，亦都有改進嘅地方啦。亦都喺下面嘅呢一啲橙色嘅部分嘅組件咧，亦都有去做一啲修正嘅。咁你可以睇得出佢哋其實係有心有力去做呢一件事嘅。咁好啦，我哋事不宜遲啦，打開個內籠俾大家。好啦，嚟到內籠嘅部分啦。嗱，咁其實咧嚟到內籠嘅部分，我又覺得我自己咧真係拍得開箱多啦。對比起翻我呢架車，其實都出咗大半年啦。半年前當年嘅優化上面咧，嚟到今代咧，可能話比較上係，即係我都夠膽講佢成熟少少啦，咁啊見得下人啦。嗱，我根據翻1:12嘅效果咧，大家會見到其實佢後面咧係用咗一個黃色嘅一個背脊嘅統一方法啦，咁我參考翻嘅去做嘅，咁以及一個安全帶嘅表示啦，用翻紅色嘅安全帶啦，咁整體嚟講令到成個質感咧又再好少少啦，咁兩邊亦都呈現咗一個灰色啦，咁以及一個銀色嘅車架，咁大家你話我自己有啲咩可以做啊？咁其實買翻嚟最簡單嘅油咗佢咯，呢個車架非常之簡單，用銀色油就得啦。咁座椅嗰度呢，你要首先即係我哋點樣可以做到而家我呢種黃色呢？首先就因為其實佢個底座後面係鏤空設計嘅，咁其實你只要輕輕剪咗佢呢，嗰張椅就會甩出嚟噶啦。咁我哋做翻啲簡單嘅上色就可以啦。咁啊，整體上面前面咧同3號車其實係相約嘅，咁我就做咗一啲少少嘅點綴咧，去令到成個質感咧就會好啲啦。咁同埋咧亦都講啦，今次咧4號車入面嘅個後備胎咧就抽走咗啦，咁有少少嘅唔同啦。咁對比起3號車之下啦，好啦，咁咧今集喺內籠嘅部分方面咧就會簡單啲啦。咁好啦，我哋會合翻埋架車講今集嘅可購買指數啦。好啦，今集嘅可購買指數咧，我會俾佢8.5分嘅。整體嘅車身，無論係車架啦、顏色啦，以及係一個對比度方面咧，亦都非常之清晰啦。以及可以見到佢有啲細節位咧，的而且確咧，唔係話用舊藥，我哋叫做舊酒就唔係新酒舊樽，係啦呢種效果啦，唔知啱唔啱啦嚇。大致就係咁啦，佢係真係有去細心去還原到4號車當年嘅一啲細節嘅位置啦，以及一啲應該要有嘅膠件嘅一個表達啦，以及一啲位置咧亦都有做到強化嘅，無論喺尾翼嘅部分啦、車鈴嘅一啲位置啦，亦都相當唔錯嘅。最後啦，我亦都買咗嗰套人仔啦，咁我會事不宜遲會將佢放出嚟俾大家睇嘅。好啦，One more thing 啦，最後咧會大家睇到咧，將人仔放上去，成個嘅整體結構會係咩質感啦？我都唔需要講嘢啦。無論佢今次其實應該值得一講啦，今次人仔嘅一個神髓上面咧攞得比以前咧更加之好之餘咧，我自己又咁睇啦，喺印刷方面亦都係比過往咧係清晰咗嘅。咁可以睇到咧啲動態嗰個感覺咧，例如一啲我哋叫做照下啲手電筒嘅感覺啦，例如一啲檢查車胎啊，或者啲 mechanic 嘅人咧，咁其實咧佢哋嗰個動作嘅多元化咧，係直接令到咧你成個場景嘅質感有冇做到一個提升啦。咁喺呢一度咧，其實可以好清晰咁見到咧，其實佢哋嘅功用所在啦。我自己就強烈建議即係你，就算你唔買架3號車都好啦，或者你後追又好，或者買 box set 都好啦，我建議你一定要搭單買呢個人仔，因為其實咧真係好抵嘅。你咁多個人仔，而且佢唔係差，佢真係佢好清晰嘅，所有嘅紋理啦，以及佢哋嘅動作啦。咁我見到有啲高手咧，直頭咧加咗樣上去咧係屈機嘅，基本上即係識得畫眼嗰啲玩人仔嘅師兄咧，佢哋好犀利，佢哋油埋佢成個質感係真係提升超多咯。係啦，大致係咁啦，咁我哋做總結啦。好啦，咁大家咧睇晒成條片啦，咁嚟緊咧就係香港車仔展啦，我禮拜3咧會出一條片嘅，咁就係講關於今次咧，其實小弟我咧就會喺香港車仔展入面咧有一個攤位啦，咁亦都會即將咧會有我親手做嘅一個手作仔嘅一個預售啦，咁希望大家到時支持啦，禮拜3我先同大家公開啦，同埋咧如果大家嚟到我個攤位嘅時候咧，我亦都有啲嘢會俾翻大家嘅，
咁最緊要就係你哋會多多支持我啦。咁啊係啦，咁啊如果你覺得呢條影片好嘅話咧，希望可以俾個 like 我啦。最緊要就係對呢條影片嘅諗法，歡迎留言話我知啦。咁啊最後就係咩咧？訂閱我嘅頻道啦。咁啊就大致係咁啦。咁我哋下集見啦，拜拜。